呢個係普光明寺。上山咧，嗰度咧就，因為呢條路咧全部都係山線出嚟嘅，咁咧就有少少嘢啊，大家小心啲。有即係佢嚟嗰度。沿途都好多狗吠聲。呢邊係呢條小徑，路面路段爛，有車有線。哇！啲線都有。阿源，阿源，好，夠啦。Hello，早晨。Hello，早晨。有車有線啊！好，OK。係咯，凍得滯啊嘛。有咁。今次佢就漲喎。呢條係七元琴左徑。講俾人聽啫，行咗你行咗咁多年山，我行咗咁多年山，條條未行過嘅。呢度係七元琴左脊。仍然有樹蔭嘅地方，不過今日好潮濕。今日天氣清涼，冇太陽。至今嘅路段都係好容易行。呢度有好似啱啱後邊10米度有個古墓，不過睇唔清楚佢啲字，個墓碑好細，係個名嗰度就啲大啲字啲，其他細字就睇唔到啦。去邊啊？去邊啊？未攞出嚟，都未到嗰啲位置。未到咩？唔係呢個啊？呢啲係我有幾個嘅喎佢？呢個佢冇幾多啫，10個起碼。咁下邊啲人簽咗。要去睇洞，排晒隊。搭飛而家有蜜蜂啊！而家上去上邊。呢度好斜，大概都有成
60-70度。我兩隻手掹住。係啊，要掹住樹。我知啊。上到嚟呢個位，望翻落去沙田有霧，有啲霧，有啲喺對面。跟住呢度落，坐住啲草嚟落。有啲喺前邊。成段路都係有啲草冚住個路。今日有啲潮濕，啲草就有啲跣。本身呢啲草都係有啲跣。呢個係斜坡位。係。好生，到啦，仲有錦哥嗰陣。可以入得啦。除個袋就好啲啦，除袋又好啲，係啊，你就好靈隨嘅，因為入嘅好激㗎。唉，我睇咗阿堅啲片啦，當入咗啦。阿堅好嘅啊，掟出嚟睇。哎呀，睇咗當入咗啦。提袋係好啲嘅，就唔使阻住人哋出嚟，係啦。個洞啲洞好窄。大家都方便。啱夠一個人。啱啱9個人。為咗燈都覺得好暗。有石級喺度，有石級喺度，有石級。冇人啊，淨係就跑出唔走咋。係啊。係啊。我哥幫我整張睇影唔影到？好啊好啊，你想影一影？呢度啊。好 OK，得。我照住呢度。OK，睇唔睇呢個面啊？得啦，影到影。呢度有掘頭路咧，掘頭路走翻出去，走翻出去啦。係啊，得啦。OK。呢度又點咧？呢度又點咧？我有相機夠有電燈啊。OK。掘頭路。我見咗萬啊！呢度有掘頭路嘅。個洞咧就好啲高身啲，高晒全部挨啊！着衫去啦，個高度我都唔敢企直個人。要喺裏面影翻出嚟啊！要影咗個環境啊！好多人都唔得啦。好，又捐第二個窿，又係差唔多，呢度有個位嘅。點解掘頭路未啊？佢哋師兄在落我唔落。哦，唔知去咗邊，我走先。哦，你我先繼續。唔係冇嘢睇，其實行得好遠啊。要十個人就都好遠。哦，佢落去嘅喎，呢位洞。佢落嘅喎，有窿。骨頭嘅，冇啦。啊，冇啦喎。冇啦。哦，你行啦，師姐。佢哋冇得行啦。哦，同你影張。出翻去啦。影張啊！呢個都有樓梯級嘅。哦，不過好似冇咁多，冇19級咁多。睇下先，有人。
個洞都差唔多樣喎。轉咗定轉右？兩邊都係掘噶咯喎。睇先先。掘噶啦冇啊！但係個地下好深嘅喎。喂，走人！我呢個以下係第3個洞。有啲草喺度。出返去啊！高嘅有一條樹枝左上頂，係穩陣，穩陣。好，執多啲。好，阿堅哥，而家最後嗰個洞都玩埋啦，而家上緊嚟。唔得，你講嗰啲冇用。我要睇下揾咗。已經見到麥徑。啲霧遮住浸山㗎啦。但係佢哋應該頭先喺度爆咗上去。呢有個窿，第4個窿。你入唔入去啊？我入去睇。第4、第5個窿。嗱，我上少少睇係咪呢度走嘅？你上，穩定嚟走。喺個路口度咋，一踩落去個窿口。呢有個窿，不過冇入。分鐘野豬洞係吧？隱蔽咗。係野豬洞唔夠佢快，走唔到出嚟。有個窿。好深㗎，佢唔係呢個位。阿華，樹井嘅啫。係啊，樹井烏礦洞。下面個底。呢有烏礦洞。個底又望翻上嚟啊！好似下邊咧點樣入啊？都有個樹井。下邊個底部呢落去少少底部。哦，有個井咁樣。係你好。就係呢度。因為望翻上去啫嘛。你好多石英喺度。好多石英喺度啊！哦，原來呢個係喎，嗰邊啊，好多石英少閃喎。唔係嗰邊。喺上邊啊！呢個樹井嚟㗎喎，樹井好高啊！你熄嗰啲燈啊，好多石英。好高好高，一個井咁樣。咁啊唔係啦。好，入呢個烏礦洞，即係話我哋喺個樹井嗰度就係個頂嚟嘅。唔入去攞下啲鑽石咧，就問下。大石擋路。得唔得？唔係啊，你喺度前嚟啊嘛，大佬。我照住佢得唔得？我手機嚟嘅啫。哇！呢個好靚啊喂！快摸鑽石啊！點？得，夠唔夠？係得。哇！有嘢啊！哇！蝙蝠，蝙蝠飛翻上嚟啊！飛翻上去啊！走啦，出翻去，咁我都出啦。出翻去。嗱，呢度左手邊啊，左手邊右手邊，點靚有鑽石收。你個背囊再褪埋少少。我上啊！一係我影你落嚟，影你啊！我呢度影到你㗎。我影你上啊！嚟，大華，我影你。你照住我，你係攝唔攝？你唔好照住，我應該夠閃燈嘅，應該得嘅。1、2，讓開我大隊撤退啊嚇！好啊，掂。好，跟翻呢度上去石屎路。係。我都同咗雲哥講，頭先係
呢度先過癮嘛，上先過癮嘛。係剛才咧第一級嗰度係高啲嘅啫。有咩打燈啊？好啊。上落呢個窿嘅好近嘅就。唔係呢度咧容易上嘅，呢度容易上。哇！不過呢有啲碎石咧，我要小心啫。因為我驚㧬咗啲碎石落嚟咋。我企喺入邊啊。係。你小心啊。OK。掂。啊！出咗嚟啦。出咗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唉，哇！佢個樹離開咗嗰幾個洞，上咗嚟麥徑。呢度蝦公坑，我哋啱啱喺上邊落嚟，喺麥徑落嚟，行咗大概15分20分鐘到。呢度蝦公坑，喺前邊再行。好，離開咗蝦公坑，繼續。蝦公坑反彈，而家就斜上行翻上去。呢段路倒車嘅，都有45至到50度嘅車道，甚至乎唔多過50度。好在而家有啲風，冇太陽，天陰陰，所以都冇咁辛苦。好，繼續上呢段路嘅車道都好斜，有成50幾度。係319米，仲話喺呢條斜路行上嚟。呢條斜路其實都好斜嘅，喺蝦公坑個位置大概260幾米左右啦。好，繼續向上行，斜上啲人嘅鞋嘅線太印，係有啲閃翻落嚟嘅感覺。找住啲樹幹上邊，仲係喺個位置上嚟都好斜，兩隻手都要掹住啲樹幹先上到嚟，因為啲泥都好滑。好，就嚟出大路，前面嘅大路。係啊，好，正喺上邊落嚟，上邊兜過嚟呢度，再要入林。
啲石頭堆住，過呢條間先。一級級嘅梯田咁樣。呢度呢棵樹藤都幾特別，你好似望落去咧一條船纜綁住嗰個船躉咁嘅樣，喺前邊。好似喺山上邊有個墳，不過唔知係咪嗰個古墳就唔知啦。有見到個窑洞。幾大隻嚟啊？知唔知啊？唔使啊，你真係。哎，多謝多謝。繼續坐喺度，有人坐喺度。多謝多謝。多謝，我跟唔到佢㗎。會有乾真，我今日嚟咧就係睇下佢揸定嘅手機點樣走。好彩啊！影大，佢就冇箭嘴標。我影咗3個窿喎，裏邊。點知我諗啊？入到裏邊個人。我今日嚟就係影呢條係咪？佢過嚟啦。呢個窑洞入邊，窑洞入邊，上邊有個窿，有個窿。呢個古窑入邊，走。你落去有冇群咗過嚟？有啊。群咗你我幫你影㗎，你坐喺度夠長。呢條樹藤都幾特別，睇到一條樹藤捲埋一條，變一條大藤咁樣。呢度有幾條樹枝纏埋一齊，變咗粗嘅樹幹。好，呢度落。過條小溪。啲路面鋪嘅街磚散晒嘅，正話啱啱過咗呢條間就草城右間，繼續向前行。哇！前邊冧咗咁多棵樹，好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棵樹冧咗，好在係有高高低低，唔使點攬。不過呢個就麻煩啲，唔高唔低，耷低頭啊！走啦！呢度一大片草原，都係乾咗塘，呢個係城門水塘。喺呢踩軟腍腍嘅，有彈力嘅踩落去。